系啦，呢度写住咗呢个嘅渡河大社，相信呢棵就系嗰棵神木啊！哇，曾经有几个人吊颈啊！之前吓，系啊，喺呢度吊。Hello， 大家好，我系 A P， 我系 K B B， 流晒鼻水啊！因为真系好冻。今日我哋深夜嚟到大阪区嘅高窥寺，小弟咧经常经过呢个站啊，但系咧就从来冇嚟过，今日第一次嚟啊，发现都几繁盛。头先呢个嘅章鱼烧，仲有劲多人排队，排咗30个最少。章鱼烧啊，大阪名物啊嘛。咁夜都咁多人排隊想預燒。好啦 ，anyway， 我哋今日係去一笪地方咧，叫亞都利之心啊。咁亞都利之心咧就喺高區一座名為步人山道河神社為中心嘅地方嚟嘅。周遭咧就俾呢個稻田咧同民居包圍嘅小樹林啊。咁入邊咧，因為咧長年咧俾啲樹遮住曬咧，所以咧係見唔到光。咁然後入邊咧有一棵巨大嘅神木，60座不知內有嘅石塔啊。咁而呢棵神木咧曾經咧係有幾個人喺嗰度吊頸自殺，所以咧就令到呢個地方咧更加氣氛詭異。咁傳說啦，話夜晚去到呢度咧，就會見到一啲無法成佛喺度徘徊嘅幽靈之外，影相仲會經常出現不明嘅光點啊！所以日本好多嘅恐怖節目咧，都嚟到呢度咧取材報導啊，算係關西區嚟講咧比較出名嘅靈異點。我見到嗰個位好黑，我都有少少驚。我想講咧，頭先我係搭的士嚟嘅，跟住司機咧喺我哋呢個位話停，但係佢指住話前面就係、是。點解佢唔去埋前面咧？唔通真係好似嗰啲鬼故話，司機盡量唔會靠近。但係咧，我上網睇咧，佢話收10点，而家係9点半左右，應該未收。佢會唔會係10点係鎖咗啊？平時啲神社24噶嘛。哦，係喎。咁、我哋快啲過去睇下先。係啦，司機就頭先咧就係喺呢度呢個位俾我哋停啦。跟住咧，佢指住前面好黑個位咧，就係嚇嚇點解鐵皮屋嚟嘅喂？誒，佢明明指我哋去呢度喎。吓、啊，唔通你入去？咦，真系喎，入边真系神社嚟，可能系前面转右啊。因为呢度车油。哦，我哋嘅灵异传说已经崩溃咗。点解？仲话咩？佢惊啊，所以唔使架车埋去。原来系车入唔到。10至4时，咦，唔俾入喎、啊。10至4时系未够钟啊！哇，好恐怖，呢条楼梯上得啊，真系。哎，嚟到啦，渡河神社啊，迷惑系咪咁子？哦，唔好大声喧哗咁解啫。哦 ，OK。有个井喎、啊。系啊，有个封咗嘅井喺度。唔通呢个就系贞子其中一个嘅井？现场环境咧就好恐怖啦，前面好多鸟居啦，但系隔篱个小森林。嗰条楼梯都入嚟嘅啫，基本上你企嗰度，我帮你影幅相，佢好多光点啊，影相会。我唔想影啊，喺边度影啊？呢度咧就佢有光点啊，完全睇唔到有。我帮你喺个井隔篱影幅相。唔好啊！你帮我影幅相。影咗啊？有冇光啊？唔系啊？系咪就呢啲光点啊？有车啊嘛，而家都影咗有光点啊？加气氛啫。Okay. 即系我以为神社啊，有几恐怖啊？神社都可以好。这个神社是超级恐怖，还有好少神社写着什么不要喧哗，夜晚10点后到4点这样。这个神社是没有荒废的嘛，但是会不会有一个位置都是卖二手啊那些地方？是的，好。这里呢他说可能会遇到一些无法成佛徘徊的幽灵。步人啲咩咩，即系呢个神诶嗰、个名好似系叫做无法成佛嘅幽灵啊！喂，哇，无法成佛嘅幽灵出现，哇！喺碌柱头先隔篱都有，好多井嘅，哇！呢度又有个井啊！哇！呢度有个荒废咗嘅井。平时啲神社咧，就算闩咗，唔系都会有嗰个抌钱嗰个位嘅，直头冇咗啊！就系得摇钟嗰嚿嘢啫。系，系咪惊俾人偷钱？但系个锁跌咗喺度。可能喺入面都系闩咗。睇唔清楚，不过我似一个普通嘅。神社咯，就系呢个写咩嘢嚟嘅？完全睇唔明喎，喂，系边啲字？应该都系嗰啲古字嚟嘅。无法成佛嘅幽灵 ，Unigai Mask。
头先窒一窒，好似见到啲咩咁样。嗯，冇好似。我哋行埋侧边睇下左边呢边有咩地方行。哦，系啊，嗰六十嚿石啊。就是呢六十嚿石，神木系咪呢棵咧？系啦，呢度写住咗呢个嘅刀河大社，相信呢棵就系嗰棵神木啊！哇，曾经有几个人吊颈啊！之前吓，系喺呢度吊，系啊，呢个麻绳应该唔关事系嘛？应该唔关事，日本好多树都会有绑麻绳，系咯系咯，都真系几恐怖啊！冇嘢嘅。呢边系出翻神社嘅正门，之前我就喺宇治嗰边咧，类似见到呢个石咧，佢见到个光球飞过，翻西零二点，哇，全部都火柴，哇，树上面都有，哇，系喎，石都系，哇，啲吊住咗一棵树喎，地下都有。哇，好多！好啦，我哋而家喺呢个位试下用灵魂盒子啦，嚟到关西仍然都系必须使用嘅。狂暴啊！呢嚟梗系 mask 啊！喂喂，哇！即刻有料，唔识听，翻去 check 下先。呢嚟梗系 mask 啊！呢嚟梗系 mask 啊！我得一句喎，好似系影紧我咁样。唔知系咩电台嗰啲嘢，因为佢就影咗一句，而家都冇声咯。Bill 嚟嘅系 Mask 啊？哎，有一句啦，但系呢句太细声听唔到。好，好，而家继续影多几张相先，我有光点啊，夜晚。等一阵有冇先？好啦，我哋影个相啦，用咗灵魂盒子啊！我哋而家出翻正门先啦。我之前曾经睇过一套动漫咧，就系讲神社。佢话咧，如果呢个世界冇人再记得呢个神咧，个神社被荒废咧，咁就会俾人遗忘啦，同埋有机会咧，里面嘅神都会变有啲唔好嘅神。呢个讲法对人啊、对鬼、对咩都可以应用。好 ，Manny 而家进入最后一个环节啦，我想打个卡先。好啦，用灵魂盒子影埋相，跟住睇晒成间神社啦。暂时唔知有冇咩发现，晏啲咧翻到去咧就睇啲相，同埋 check 下灵魂盒子到底讲啲咩嘢。咁 anyway 咧，今日咧呢个关西灵探团咧就已经完结啦，都比我想象中恐怖好多。我本身唔系好想嚟，原因就系因为我觉得应该唔恐怖，但系呢个可能仲恐怖嗰啲荒废神社。系啊，我觉得成个感觉都几得人惊。佢系民居隔篱。仲有 JR 喺附近，但系咁得人惊嘅呢个样，成个气氛都系好恐怖。系，唔知道大家有冇见到啲咩啦？咁anyway 啦，而家我哋就出翻去食饭啦，跟住要瞓觉，非常之疲倦。好 ，anyway， 咁如果大家中意条片嘅，订阅我同 KVB 加埋 follow 翻我哋嘅 IG， 记住订阅埋我 APP 731嘅 channel。今日就系咁，大家早唞，拜拜。如果你也想成为下一位爆红创作者，请打开下方资讯栏连结，一起来投稿吧。